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Tyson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咧就火炬呢度睇下我哋嗰個粵山虎，全部係現樓嘅。咁值得介紹咧就係我哋呢個咧就係165平方嘅一個一梯一戶咁樣嘅大戶型啊。咁佢咧就係帶裝修出售嘅，價錢咧就係15000蚊起嚇。咁有興趣想睇大戶型嘅朋友，跟住我哋去樣板間嗰度睇睇先。都以為我嚟咗高爾夫球場喎，其實我哋就嚟咗中山嘅粵山虎睇下我哋呢度嘅小區入邊嘅一個綠化，係咪好有特色咧？嗱，咁呢個屋苑咧就設計得相當之有心思嘅。睇翻我哋呢兩棵羅漢松啦嚇，足足有成8年嘅歷史啦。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咧就粵山虎呢個外立面啦。咁佢全部係用咗嗰個玻璃幕牆嘅嚇。嗱，咁值得一讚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嘅綠化咧，做得相當之有特色嘅嚇，而且就做到好別致添。我覺得咧，就大家一定要親臨現場睇下先至一種感受得到嘅嚇。發展商咧就做得好細心，咁每一棟樓嘅前面都種咗個咧就好大嘅一個羅漢松嚇。正所謂家有羅漢松，一世永無窮啦嚇。我哋而家上去樣板間嗰度睇睇先。嗱，呢啲清潔阿姨咧都喺呢度不停咁樣辛勞緊嚇。成個屋苑嘅配套係相當之高級同埋大氣嘅。嗱，而家咧賣緊咧就係呢度第8棟，咁同埋呢邊嘅第10棟。睇下我哋呢個小區而家現成嘅一個咁嘅綠化啦嚇。咁佢咧就有咧就游泳池嘅，就喺我哋呢個位置。呢個屋苑咧就總佔地咧就50畝嚇，總嘅建築面積咧就11.8萬平方。咁佢嘅容積率咧就係2.5，綠化率咧就去到38%嘅。咁總共咧就係546伙，停車位咧一共有912個，咁啊做到咧就係1比1.6嘅。睇睇我哋嘅165平方4房2廳3衛嘅戶型啊，跟住鏡頭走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165平方嘅一個4房2廳3衛嘅戶型。嗱，帶大家睇睇。咁我哋一入嚟咧，就我哋嘅左手邊係餐客廳啦，同埋一個大露台啦。而我哋右手邊咧係一個廚房位啦。咁開下箱咧，佢係精裝修交付嘅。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，咁佢後邊咧就係一個山嚟嘅嚇。正所謂咧就有靠山嚇。咁呢邊咧就係動靜皆宜嘅一個戶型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套間嚟嘅。呢邊咧就另外3間房啦，同埋一個衛生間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客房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而呢個咧就係書房。咁主人房咧就係做得相當之大嘅，連個衛生間都好大，依然係南北對流。再望望我哋嗰個陽台啊！嗱，而家我哋呢個位咧就係25樓。咁呢個165方呢個戶型咧，亦都係採用咗嗰個長陽台嘅設計啦。嗱，望到我哋嘅五桂山山脈，成個東區咧都盡收眼底嘅。嗱，前面嗰條咧好似蛇仔一樣嗰個咧，就係我哋嘅南愛環路啦。呢邊咧就係返深圳嘅方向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119平方嘅3房2廳2衛 B 戶型啦。咁呢個咧就佢冇擺到咁多軟裝喺度，顯得嗰個廳咧就更加寬闊。咁佢採取嗰個咧就係左右兩邊嘅飛機戶型。嗱，呢個咧就公衛啦，呢個咧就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有2個房嘅。呢個一個客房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有套廁嘅嚇。另外講講咧，佢係用
雙層隔音嘅一個斷橋式隔音玻璃，所以咧私密性同埋安靜咧都 OK 嘅，採光一流。嗱，咁呢個咧119平方呢個戶型咧，亦都係採取咗長陽台嘅設計，正南向，俾你一種好舒適嘅一個感受嘅。咁我哋而家先睇睇我哋個139平方嘅4房2廳2衛嚇。咁一入嚟咧，呢邊咧就做咗嗰個鞋櫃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呢個咧就係一個半贈送嘅一個房間啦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客廳都相當之大氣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啦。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北向嘅一個陽台。咁到時候我哋嘅洗衣機啊，全部可以放喺呢個位。啊，呢個咧就係望小區入邊嘅景觀嘅。哇，呢度真係依山傍水，感覺相當之優秀啊！嗱，從呢個角度望翻過去咧，我哋客廳更顯奢華啊！嗱，呢個廚房啦，咁139平方呢個戶型咧，佢係交樓標準咧就係無胚嘅，咁到時候按照自己嘅心水嚟裝修。嗱，你睇翻呢個長陽台嘅設計，哇！你睇佢陽台幾咁闊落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第一排，再睇翻我哋啲房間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啦，客房都唔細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。啊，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啦。睇翻我哋嗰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做咗個大窗咁樣嘅設計嚇，仲有一個套間啊，同埋衣帽間嗰個位嘅。嗱，生活空間咧就絕對拉滿嘅啦。呢度咧就4個房間，139個平方嚇，使用率都唔錯嘅。我哋入戶大堂都有沙發俾你喺度享受。咁呢度咧就係2 lift 嘅，啊2個 lift。嗱，咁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園林綠化，園林綠化已經係做到相當之成熟㗎啦，而且做到得相當之靚仔嘅嚇。咁而且睇翻我哋呢個外立面全部都係玻璃幕牆，所以係非常之襟身嘅。睇翻我哋嗰個區位啦，咁我哋粵山府咧就喺呢個位置。咁佢門口呢條路咧就係一個深中通道嘅延長線啦，仲有我哋嘅博愛路啦、長江路啦、南愛環路啦，所以呢啲交通配套都相當之完善嘅。由呢度咧翻去我哋嘅深圳咧，亦都相當之近嘅嚇，亦都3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從咧就空中嘅角度嚟望望我哋成個小區啊，咁睇到我哋中間嗰個泳池啦，同埋咧係全部係現樓嘅一個屋苑啦，呢個屋苑咧其實就係得3個戶型嘅啫嚇，119方、139方同埋165平方嘅。咁119方同埋139方咧，佢係無胚交樓，而我哋嗰個咧165平方咧，佢係精裝修嘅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。啊，睇下成個屋苑非常之成熟，萬畝五季景，呼吸皆新鮮。嗱，呢個屋苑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嚇。咁如果有想了解更多詳情嘅朋友咧，記得私聊我啦。